呢一條街嘅嗰啲別墅，大多數呢都係100零200萬。咁今日大家可以睇一睇我呢套別墅係188萬就可以攞低啦。睇呢個外立面都幾新淨嘅。咁呢，如果100零萬呢，其實呢，如果喺珠海呢，可能係買到個60幾方嘅一個住宅，但係咧喺呢度呢，就係可以攞低我身後呢套別墅，大家睇下成個街道都幾乾淨嘅咁呢，佢前邊呢都仲有咁多空間俾你展示你係可以合理利用起嚟嘅。呢個空間草坪都幾大，當然啦，188萬呢係佢嘅俾我哋嘅市場價。如果有邊個兄弟睇啱嘅，咁大明都會幫你去傾低啲嘅咁呢，我哋入嚟呢，我哋因為呢個毛坯狀態呢，1、2樓就冇咩好睇嘅我只可以同大家講下，我哋手上有好多啲平價別墅。因為買別墅呢，有啲人買嘅係圈層，住喺入邊呢，就想去識啲有資源嘅嗰啲人物，但係有啲人呢又追求實際，就係滿足自己有天有地有花園嘅夢想就得啦。但係咧佢哋要求嘅就係冇太貴，因為咧佢哋唔想花咁大代價喺一個住嘅地方，但係咧佢哋又有要求要有花園嗰種。咁大明手上就好多呢種類型嘅呢種別墅，就係佢價格唔貴，就係可以滿足你住別墅養番狗嗰種夢想咁咧我個人覺得我哋睇嘅呢一套別墅我哋先睇佢外立面先，係嘛？其實都幾新潮下嘅。佢嗰種，因為好多人以為180幾萬去買到咩別墅係咪好垃圾㗎？係咪嗰啲幾十年前嗰啲咸豐年代嘅別墅唔係，呢個別墅咧仲係好新淨嘅。好啦，咁我就帶大家睇過呢度嘅1樓嘅花園，好嘛？咁我哋經入咗屋就係個廳啦，就係大多數嘅別墅嘅樣子啦。咁咧呢套別墅咧，最主要係佢個後花園好大，見到嗎？成個花園幾大下，係嘛？100零萬個別墅嘅所擁有個花園，比你喺珠海買嗰啲成400、500萬嗰啲花園仲要大兄弟！錢呢係要精打細算咁去買嘢㗎。如果你唔係喺珠海上班嘅話，唔係喺珠海做生意嘅話，就係想要一個養老嘅地方，要一個大花園嘅話，就唔需要花咁大代價去買嘅。當然呢啲別墅呢，佢平有平嘅缺點咯，就係佢小區呢，肯定佢嘅物業或者咩咁係冇辦法同嗰啲比嘅，但係呢係絕對係安全嘅咁啦，呢度就係屬於五桂山呢個地方啦佢環境係非常之好噶，好似你話呢度有冇人住呢？見到嗎？嗱，你隔離嗰啲買落嚟都種晒啲花，種晒啲果啦，係咪先？嗱，仲有呢啲係嘛？種埋啲菜啦，嗰度嗰啲好，如果真係有邊個朋友想翻嚟買套靚嘅別墅，要大花園嘅，又唔想使咁高價錢嘅因為仲要留啲錢作為養老嘛，就唔想花太大價錢喺屋呢度嘛，咁就可以同大明聯繫，大明帶你去以平嘅價格買到靚嘅樓，好嘛？好，呢期到呢度 ，see you。